由呢一堂開始講起咧，我哋就開始講啲法則啦，即係話我啲草字點樣法則。之前你哋寫嗰啲作品咧，一路解釋點樣寫成個草書，講啲草字法則咧就係好雜亂嘅。咁呢個係比較有系統去講。啊，第一個咧就係減散啦，呢一章講。咁其實成個法則裏邊咧係有好幾類嘅。啊，但係簡單啲講咧就係兩類，一就係簡。二就係連啊，將呢啲筆勢連埋啊。咁啊，因為我哋所有嘅草化咧都係用筆勢嘅。咁筆勢裏邊咧包括好多閃轉啊，好多叫五勢裏邊啊，99勢裏邊咧好多筆勢，我哋點樣連？好啦，第一件事講散減。散簡咯，直簡單啲講咧，就話有啲部件咧，我哋唔寫嘅，我淨唔要。咁但係問題咧就話喺呢度啦，呢度一定要記住啦。啊，如果你有時間咧，亦都應該寫下筆記，因為咧唔係所有嘢都係同用一個方法去減散嘅，佢有一定嘅規則，而啲規則咧就盡可能跟隨啦。如果唔係，其他人睇翻你個草字咧，就唔係好明你究竟你講啲咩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困難嘅地方。好啦，舉個例，呢個雨字啊，雨字咧就可以減散嘅啊，因為咧你睇到咧佢係相對嘅啊，對稱嘅字嚟嘅。喺曹全碑嚟講咧，一睇就知啦。雨字裏邊咧有四點啊，咁啊出邊嚟講咧就又好似平衡嘅啊，咁佢點減咧？原來喺黃象急就章咧，基本上係冇草化到嘅，啊，嗰四點出咗嚟。但喺甘草嚟講咧，佢唔寫四點啦，淨係寫兩點，啊，包括橫數都係用嘅筆勢係一模一樣，啊，一模一樣，啊，咁佢點樣嚟到呢個變為一點咧？其實佢亦都有根據嘅。咁啊喺呢個漢簡裏邊咧，就有一個叫銀雀山簡縮咧，就係寫一點嘅。咁即係換話佢個減散咧，某個程度上都係有啲根據嘅，即係唔係話求其去減。好啦，另一個減散嘅字就佛字啦，佛字咧就冇咗一點嘅啊，喺甘草。但喺章草嚟講，仍然都有一點嘅。咁你話誒點解係咁樣啊？咁樣，因為如果假如你留意咧，其實呢一個係個豎筆勢嚟嘅啊，一開兩開，豎筆勢兩開。但係咧，章草嚟講就照足就一開兩開寫，因為有個顏尾，所以佢加埋嚟一點，變咗呢度咧一樣係豎筆勢兩開，不過加條顏尾啊。咁但係寫到甘草嚟講嗰一點就唔使寫啦，啊，因為咧就啲人都知道呢個就個佛字啊，但係如果你唔識草書咧，就你冇辦法知道呢個咩字啦，喺甘草嚟講啊。咁呢度嘅最重點想講嘅就話，點解我哋一定要臨急就章咧？因為急就章咧就係最基本嘅筆勢咧係啱嘅，大部分都啱，好少錯。而咧，啲人寫甘草咧就係基於章草嚟變化出嚟嘅，即係有咗個筆勢，然後再點樣減散，再減散，即係二次草化，或者變一個新嘅筆勢咧，都係由章草開始。好似個刀字咁多個部件啊，呢度有一個部件，呢度有個日字，呢度有個耳仔。咁當我哋寫草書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減嘅。減邊部分啊？我哋喺呢個刀字嚟講，我哋減咗個日字去嘅。咁所以寫出嚟個效果咧就係咁啦。上高呢一部分仍然都保存啊，但係呢度咧用咗一剔代替，一剔代替，跟住呢邊耳仔就照舊啦。咁喺王羲之嚟講咧，都係用翻同樣嘅筆勢，佢係根據王象嘅筆勢咧，係一模一樣咁寫，只不過佢嗰個耳仔咧就係有少少唔同
嗰一點佢唔係好明顯，但係仍然都有寫足嘅，即係我表現嘅方法係唔同咁解啫。咁你唔好以為日字可以減，係咪所有字個日字都可以減呢？答案係不是，有啲日字係唔可以減嘅，係用另外一個筆勢代替咗佢嘅啊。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啊，有啲字係可以，有啲字係唔可以啊。另一個例子咧，呢個唐字啦，咁啊減邊部分咧？減咗口去啊，佢有原因嘅，有一個解釋嘅吓。當佢寫出嚟嘅時候咧，個口咧係冇咗嘅啊。點解咧？因為下低個土字咧，其實係一個豎筆勢嚟嘅，上高呢個口咧都係豎筆勢嚟嘅，咁變咗咧成個字都有好多豎筆勢啦。係咁豎筆打直打橫啦，咁啊我哋不嬲都講啦，重複嘅嘢我哋又唔再做噶啦。喺草書嚟講，咁啊一睇就知道哦，因為呢個豎筆勢，呢個下低豎筆勢咧，佢就減散咗呢個口啦，咁咧變咗下低咧就係一個土字就算啦。啊，講到而家有冇問題咧？冇。OK，good，好啦，另一個減散嘅方式係點啊？就話重複嘅字我哋唔寫，啊，好似呢個踐踏嘅踐，呢度有兩個歌勢，佢咧就係唔要，有一個唔要，啊，取消一個，因為兩個你寫一個，咁寫出嚟嘅效果係點啊？就係呢個啦。咁呢一邊點解搞到咁嘅款嘅咧？吓，都唔係一個歌勢，因為呢個係倒筆歌勢。將個歌字咧調轉寫，順住個筆勢嚟寫啊！嗱，如果講翻嗱，本來個歌字咁寫嘅，我調轉去就係咁樣啦。咁就係啱啱呢一部分。呢個字面嘅寫法，王羲之寫個淺字，呢個係三點水吓，唔好搞錯啊！三點水做兩個歌，寫法一模一樣。呢一邊咧，亦都係另一個淺字，不過咧呢個係言字邊啊，咁咧所以咧就咁樣寫啊，咁啊做呢個啊。另一個減散嘅方式咧，就係呢個來字做一個例子啦。啊，因為呢個又係對稱喎，對稱咧有啲嘢我可以減咗佢啦。啊，你見到一個部件就知道另一個部件係乜嘢啊？咁佢點減法咧？就係先講講個筆勢啦，筆勢咧先落個十字勢啊，跟住個人字啊，三個人啊，咁呢度兩個係對稱嘅，咁我哋就唔要一個。當我哋寫出嚟咧，呢個人字下低又一個人字，換句話講咧，將兩個人字夾埋就係個非大勢啦。咁我哋上次都講過，多字其實就係非大勢，就係咁樣啦，十字再加非大勢。咁你講話，誒，點解我要取消個右邊唔取消左邊嘅咧？咁樣，咁啊呢度係一般嘅慣例。但係當你寫書法嘅時候咧，你將呢個人字咧搬過嚟右手邊，其實係冇問題嘅，咁樣拉過嚟都得啊，就變咗咧成個字咧就平均咗。皇像咧就變咗咧呢邊右邊喺美術藝術嘅角度嚟講，呢邊就空咗啦。啊，咁啊視乎每個書法家個取向啦。啊。你可以將嗰個人字搬過去嗰邊都得。好，另一個例子亦都講緊同樣嘢，呢個詩字啊。咁咧減散嘅地方喺邊度啊？就係呢一邊啦。啊，呢個浮耳勢。咁因為佢兩個我哋叫耳房，即係兩個耳仔啊。咁我哋減散一個，減散一個啊。一嚟啦，等等，嗯。咁啊，減省一個，咁右手邊點解又係個歌勢咧？咁其實咧，主要原因咧，佢用寫呢個詩字右手邊咧，其實個筆勢一樣，十字再加個半圈啊，即係呢個半圈，咁啊，索性用個歌勢放入去裏邊啦。咁啊，寫出嚟咧，你會發覺其實我哋好多時都會用個歌勢嘅，因為係好好用嘅呢個反筆歌勢。咁啊，減散咗一隻耳仔。
咁你又話咦出事喎？點解你呢個十字細穿頭嘅咧？唔係移位嘅咧？哦，原來係有根據嘅。喺《易經帖》裏邊咧，呢個獅字咧係可以穿頭嘅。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講啦？我哋學草字咧，一定要知道個篆書點寫，個隸書點寫啊！咁你而家係最方便嘅電腦啊，你上網一抄，睇睇個篆書點寫，睇睇隸書點寫，咁你大概都知道佢個草化個過程係點樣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另一個例子咧就非常之有趣嘅，呢個係招字啊，呢個招字裏邊咧有四隻草，四棵草啊，四棵草唔係手嚟噶，呢個四棵草。咁喺甲骨文就係咁樣畫出嚟嘅。喺金文嚟講咧，右手邊嗰兩棵草就冇咗，變咗得兩棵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再去揀散去草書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連上高呢個草咧都唔要，就留翻下低棵草。咁成個招字咧就用一個咁樣嘅筆勢去寫啊，一個勾果勢落嚟，或者叫做曲勾勢落嚟，係一個曲勾勢嘅剔，咁咧就上嚟啊。個玉咧就係用個勾果勢再點。咁點解呢邊唔用呢個方法去寫咧？就變咗唔想重複，唔想重複咧，就有啲人咧就諗到，與其係咁，不如我用一個向背勢，係一個向背勢，變咗兩邊個筆勢係唔同咗。咁藝術感嚟講，當然講就會有變化啦。咁你會睇到索淨同黃象咧處理嘅方式係唔同，係因為令到兩邊筆勢唔同，咁啊個字形係唔同。包括智永同孫過庭，大家取嘅呢邊右左手邊咧都唔同咗。咁唔係話邊個啱邊個錯，只不過係一個心法一部分啊。你點樣令到啲字再靚啲咧？咁樣。黃象咧就係好基本嘅，佢個重點咧，當然講佢係有藝術成分，但係佢又唔係刻意地做呢樣嘢，咁樣因為一個點都係一個教學本。好啦，另一個減散咧，大家都留意啊，同樣個筆畫咧，剛才有講過啦，好似個日字點解我哋唔寫？誒，個堂字個口字點解唔寫？同樣道理個馬字咧好多橫畫，咁你有三個橫畫，咁樣佢就索性咧。就取消兩個橫畫，所以呢個馬字咧就係咁樣啦。OK，咁啊四點咧就變三點，三點就變一橫啊，咁啊變咗咁樣。咁處理嗰個橫畫咧，呢個咧就係阿王羲之用個大筆啦，打個圈，而呢個圈係明顯地大嘅。咁即係會話講咧，佢有可能係個口，有可能咧係四點嚟嘅。咁所以我哋睇呢個草書嘅時候咧，就要小心啦。但係咧，其實一定唔會錯，因為你見到咁嘅筆勢，你知道咧呢個係好大機會係個馬字已經嚇。咁呢啲咧，我哋係要小心去讀個草字啦嚇。同樣道理，個長字啊，你見到咧好多人寫個長字嘅草書咧就好奇怪。咁其實全部都有原因嘅。喺禮器銘嚟講咧，個長字就係咁寫。啊，下低就係重點啦，下低係做個人嘅。咁喺秦簡裏邊咧，呢度係唔做人嘅，一個玉涵勢喺度嘅，咁樣玉涵勢。咁因為呢個變化咧，就對於後來個草化嘅字咧，逢係喺下低咁嘅樣嘅嘢咧，都係做玉涵勢噶啦。你如果你留意喺度寫，我哋跟住會繼續寫噶啦。咁我哋會開始寫智永真草千字文噶啦。好啦，喺黃象係點樣草化？上高兩撇，上個橫就變咗一個撇一個橫啊！大家都知道啊，其實呢個撇同橫咧係同樣嘅嘢嚟啫。喺書法嚟講，個撇橫，我哋而家唔係考試考學校讀書寫字，
學校讀書寫字咧，你個撇就撇，橫就橫。呢度咧寫書法咧就係冇咁嘅限制啊。咁咧呢邊咧就係咁啦。黃象咁樣寫法，主要原因咧係顯示個顏尾。顏尾我哋之前講過啦，顏尾係表示呢係一筆，係成個字最後一筆啊，所以就係用個顏尾做收筆啊。但係喺草書嚟講就並非如此嘅。舉個例，智永咧，佢最後咧唔用顏尾，係用一點。上高咧佢唔係用一撇嘅，佢用個剁。個剁係點寫啊？先左後右，左右剔過嚟呢邊，所以咧望落咧就似係橫畫一樣。即係簡單啲講，呢個剔同呢個剁咧都係同一個方法去處理呢個橫畫啊。咁佢咧就係因為就個筆勢啦啊，呢個咧就係咁上翻嚟打直，然後佢咧就一樣。個筆勢係完全一樣啊！好，咁另一個就係米芾，米芾呢個係個章字啊。咁佢嘅寫法咧就係用個橫畫啦。嗱，我哋見到呢個撇，呢個剁，呢個橫畫，橫畫兩畫，然就咁樣寫啊。呢個係玉涵勢啊。咁咧，你見到咧，大家成個字嘅處理方式咧，都係有所不同嘅。so far OK 嘛？好，或者我簡單啲再重複我正話講嗰啲嘢啊。我哋第一個法則咧叫做散減，即係減少啲嘢啊。咩嘢減啊？重複嘅嘢減。裏邊四點變為兩點啊，變為兩點，即係個語字寫兩點就夠啦啊。咁咧有原因嘅，因為咧喺呢個簡熟裏邊咧，就係漢簡裏邊係可以咁寫嘅啊。另外咧就係因為個筆勢嘅原因咧，喺甘草同埋章草咧係有所變化。呢一個係個豎筆勢，咁呢個有眼尾，咁所以咧呢一部分都係豎筆勢，不過加多個眼尾啊。咁呢一點咧就連咗喺呢度啊，咁啊減散咗一點。咁另外個例子咧就係個日字，個刀字裏邊嘅日字咧係唔要嘅啊。咁佢處理嘅方式咧就係咁樣啊，落嚟一剔上翻去啊。呢個係個斜嚇，你唔好誤會啊。呢度走過嚟斜，即係呢個比較清楚。呢個斜滑走翻上嚟，成個日字係冇咗嘅。咁要留意咧，呢個日字咧就唔係所有字都可以減散。咁另一個例子咧就話，因為全部都係豎筆勢，口字同埋呢個土字，咁咧我哋減散就減散口，咁寫出嚟咧就係咁樣啦。下低仍都作個土豎筆勢啊，全部都有解釋嘅。好啦，呢個唔係對稱型，不過係重複個部件，亦都係減散啊。佢咧就係要一個歌，但係呢個歌咧就係倒歌勢啊，調轉嚟寫個歌啊，呢個咁係減少咗一個歌啦，咁可以減散啦。來自一樣啊，唔要一邊嘅人，三個人唔要一個，咁變咗係咁樣啦。咁你一見到呢一個咧叫來啦啊，獅字兩隻耳仔，唔要一隻耳仔，所以喺草書嚟講咧就係一隻耳仔就上去啦啊。呢個招字四棵草減咗兩棵草係金文，咁咧去到草書咧，佢連下低呢棵草上高棵草取消，淨係 keep 下低棵草，即係得翻一棵草。而呢棵草咧同上高個日字咧係黐埋一齊啊。呢個非大細，
然之後剔，令到佢望落唔咁多弧形呢。咁啊索淨呢，就用咗向背勢，仲要用明接點添。而同樣情況，智永都係用呢個取勢，呢個藝術化個字咁解啫，並冇特別原因。筆勢係啱嘅啊，馬字唔要中間兩畫，長字唔要中間兩畫，呢個人字淨係寫一畫，當然有原因啦啊，因為喺秦簡裏邊應該少有畫噶啦，咁寫出嚟咧就有咁嘅情況。處理上嗰個橫畫咧就有三個方式，可以撇，可以剁，可以橫畫。咁呢個咧個筆勢其實係仲係一樣嘅，都係一個叫粉筆勢吓。咁只不過處理第一畫嘅方式唔同，同埋下低呢個用眼尾，眼尾表示成個字寫完啦，佢用一點，用個玉涵勢，呢個都係玉涵勢吓，冇搞錯，呢個都係玉涵勢，呢個係草書玉涵勢，不過用閃轉寫咁解啫，用轉寫啫，呢個用閃，呢個用轉。咁呢個就係散減啦。呢啲咁嘅法則咧，一定要明白啊。咁你明白咧，當你查翻隸書、篆書拎翻出嚟咧，就可以揾到個草化個方式。而最困難嘅地方，因為個草化字已經簡化咗啦，你根本有可能咧都唔知講咩字啦，嗰度比較辛苦啦，嗰度要估啦，啊，要估。如果有上文下理咧就容易啲，冇咧就很辛苦啦，要諗下有乜可能呢個字係咩嘢啦？清楚啦，嗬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暫時停咗去先。